命運之中咧，有好嘅同埋唔好嘅，即係喜同埋忌啦。咁喜嘅五行金木水火土要齊全啦，有生我者啊，或者我克者啊，或者克我者啊，或者我生者啊，咁咧就為之好命嘅，好運嘅假設間嚟講，生我者嘅正印偏印啦，有囂啦，克我者有正官偏官啦，七煞啦，我克者咧有正財偏財我生者咧就係傷官食神啦，咁樣分法噶啦。咁咧就係話呢啲喜就叫做喜同埋忌啦。咁喜咧都係有分嗰個有生旺或者係嗰個天乙貴人或者福星貴人或者天德義德福德或者人壽與祿嗰啲咪喜咯。如果嗰啲唔好嘅忌嘅就係忌咩咧？有克父母克妻兒或者有血光之災或者身體唔好運滯嗰啲咪叫忌咯，係嘛？咁咧就係話喜同埋先講下喜先啦。咁喜咧就係又係有假設跟你係日子係天干係甲嘅，咁咧就係有生我嘅，就係有壬啦、癸啦，咁就咪生我咯。咁地支咧嗰度咧就有子亥咁咪生旺於我咯。咁任何一樣嘢都好，或者生我好，或者係克我好，或者我克者好，或者我生者好，都係唔可以多咯。最多就係有兩柱咯。如果有三柱四柱嗰啲咧就唔好咯。咁樣生旺我多就係唔好啦。咁而家講緊生旺啦，唔係講克字先啦，係嘛？咁假設間嚟講咧，就係話正印咁樣啦。有正印咧就會有偏印啦。咁就係話正印咧就係讀到書嘅人啦，都可以做生意啦。不過咧就係如果有正印咧就一定會有嗰個正官或者七煞咁先可以啫喎。冇正官七煞咧就係差咗啲㗎咯喎。咁嗰人咧就固執咗咯。如果正印就係，偏印就唔係，偏印咧就捐窿捐罅啦，就好多嘢做嘅。做生意好有辦法嘅咧，咁樣但係唔可以多咯嘛。咁唔多咧就係話有嗰個天干咧就甲咁樣啦。咁咧就即係天干有兩次就生旺我地支又有一兩次生旺我咁樣咧就唔可以多咯，多一陣咧就唔好咯。即係人多咧就係人咧就係阿媽嘛。咁印多咧就係話母子分離啦，係嘛？多就係母子分離唔好啦，或者阿爸娶咗兩個老婆啦，或者嗰個阿媽咧又走咗佬啦，咁變咗母子分離啦。咁咧就嗰個正官咧，如果嗰日你嗰個日柱係正官咧，再去有其他柱咧。都有透出嘅，有偏官嘅，咁做生意係唔錯嘅，幾好嘅不過要配合有財啦，起碼透出要財咯，透出咯，即係一字對七字透出咯，或者一字對三字透出啦，有財啦，咁樣啦。咁就正官咧就係講係有冇樓嘅，有冇車嘅。係嘛？如果正官一柱正官
或者有兩次正官啊，哇！咁都好多車有樓嘅喎，有車有樓啊，或者可以做生意嘅喎。咁啊財都係啦，財啊唔可以多啦。財咧就喺天干嚟講咧，就係見到咧就係叫做露財咯。地支咧就唔係露財咯，有財都冇人知咯。即係天干或者嗰度處咧有財咧，就變咗咧就係好，即係人啊話你哇嗰個人好有錢嘅咁樣咁啊最好咧就係又有天干又有財啊，處中有財啊，地支咧都有財啊，咁咧就好啲，係嘛？咁咧就嗰個人咧命運好啲，家庭嘅生活咧都好啲咁就都會享受到妻財子祿壽。咁啊唔好咧就係話忌咧就小心克父母啦，或者克妻兒克子女啊嘛。咁啊就個人身體多病痛啦，或者係有血光之災啊，或者運氣唔好咁樣咯。咁啊最緊要咧有財官印財官印食，咁就命運咧就好啲嘅。唔好嘅命運之中咧就係話五行金木水火土唔得齊全啦，或者係過多嘅克制我啦，或者十神嘅克制我啦。咁最嚴重咧就係話你日子係正官咁樣啦，咁咧就有一個隔離處有傷官有處傷官咧就嚴重啲。咁有透出咧就係處中透出咧就係話冇咁嚴重嘅，即係意思透出我講就係話日子嘅一字對七字，坐姿嘅一字對三字係透出咧就有正官正官咧就遇到傷官咧就運氣差咗啲，有自刑自克。咁如果係嗰個五行金木水火土又唔齊全啦，或者你嘅日子係正財好偏財好其他處咧就係話有嗰個劫財或者被肩或者係透出嘅劫財被肩咁咧就嗰個運氣咧就係差咗少少咯。咁亦有自刑自克啦。咁自刑自克嘅意思係咧就係話子午卯酉或者係辰戌丑未人身自害咁樣嘅。咁人身自咁加咗個害咧就係有變動有動盪嘅，或者係有血光之災或者好大嘅問題發生嘅。咁子午卯酉咧就子卯酉咧，要加到個午喺度咧，又係有大件事嘅喎。即係話子午卯酉係意思係講話男女之間嘅問題發生好大件事咁加咗個午喺度咧就命運差咗啲啦，有啲拗撬啦，有啲唔好嘅事發生啦，係嘛？咁咧就係辰戌丑未咧咁未戌丑咁加到個辰字喺度咧，又係唔好啦。因為嗰個係咧就係話四柱咧咁齊咗呢個辰戌丑未四柱喺度咧，就係有小心咧就係有長期病痛或者有血光之災命運又唔好做生意差啲人際關係又差啲咁樣啦，咁樣分法啦。咁最緊要咧就係呢幾樣嘢啫，即係命運差唔好出邊同朋友交朋結友又
唔得信啊，或者成日同你有爭拗啊咁樣，或者都係有得動盪啊咁樣，即係話講嚟講去都係話最緊要咧，你依個咧就係話嗰個係血光豬災啊，或者做生意唔好啊，病痛啊多啊，家庭嘅關係啊，或者出邊嘅關係都唔好啊，咁就係講嚟講去就係講呢啲啦，有冇自刑自刻啦？咁自刑自刻咧，頭先講咧就係話正官咧就見到嗰個傷官咧就係有動盪啦，咁嗰個你正財偏財你見到劫財被捐咧又係唔好啊，又係自刑自刻咁樣嘅，咁樣分嘅。逢親咧就係話你個命理八字之中咧唔好嘅忌嘅就係話五行金木水火土唔得齊全啊，或者缺咗2樣啊，缺咗3樣啊，嗰啲咪唔好咯。如果缺咗一樣咧，就可以拱出嚟嘅個數嘅。假設間你係有個申或者有個子嘅，咁申子有個辰嘅，咁或者有申辰中間有個子嘅。咁又拱咗出嚟咯，或者可以調教咯，係嘛？咁有調教嘅方式嘅，咁又睇下你係點樣啊？你個命理八字啦，係嘛？如果係最緊要嘅就小心啲咯，即係話有自刑自刻咯，克父母啊，克妻兒啊，嗰啲咁樣咯，或者身體長期有病痛唔好啊，出邊運滯啊，做生意做唔到啊，咁樣咯，即係人際關係又唔好啊，咁樣咯，咁咧就係呢個問題嘅，就係忌就係喜同埋忌咧，個忌就忌呢啲啊，即係話你嘅命理八字唔好，金木水火土唔得齊全。或者缺咗2樣3樣，咁樣咧就係命運差啲，係嘛？咁咧就係有克我者咯，十神之中有克我者咯，係嘛？咁就係呢一節咧就講到呢度先啦。